Hello，大家好，今日同大家睇嘅係3至4人單位啊。咁入嚟呢度呢，就換咗門級嘴啊，呢個位呢，平嘅唔棘腳跟住呢度呢，就係鋪咗長條木紋磚嘅咁呢個長條木紋磚之後呢，就睇翻個洗手間先。咁洗手間做咗天花，連埋2盞 LED 燈。然後呢，有吊櫃啦，有鏡箱，有洗面盤櫃，同埋呢去水包喉。咁洗面盤櫃呢，就係呢個係方盤啦。咁鏡箱呢度打開，裏面一格格俾你擺晒啲化妝品啊、清潔用品都冇問題。上面吊櫃打開通頂嘅，可以擺啲紙巾跟住呢度呢，就包咗去水喉。呢個位亦都做翻個玉屏嘅，黑色嘅框啦，磨砂嘅睇唔到裡面嘅。好啦，亦都係門級嘴呢度換晒啦。好，睇翻個廚房，廚房呢度呢就 L 型嘅，高度係一樣平面嘅，上面吊櫃啦下面地櫃呢度星盤，大嘅方盤，然之後打開啲門仔擺煲啦呢啲位置咧擺下碗碟碟都冇問題嘅呢個位呢就係電磁爐啦電磁爐冇咗個爐架搭上嚟，台面可以做一塊過嘅好用好多然之後呢個位呢有個不鏽鋼板清潔油煙嗰啲都容易啲。油煙機啦，同埋呢個調味料架嘅呢個又擺豉油鹽醋啦咁樣打開嘅，係啦。好洗衣機到時擺呢度啦見到個獅子櫃啦獅子櫃同樣做翻呢啲圓弧啦防撞噶上下都有嘅防撞嘅。呢個款呢比較特別啲有長虹玻璃呢個位置長虹玻璃有個圓框框嘅中間有個彎位呢啲係特別款式嚟嘅然後呢個位呢高低級就翻個對講機，下面呢幾格呢全部打開有層板可以擺鞋嘅裡面層板嗰啲自己調校足夠擺噶啦下面呢就偷空。見到呢度偷空可以攝拖鞋。好，呢度呢又間咗2間房喎，2間房呢廳呢邊呢就大窗呢邊一間房啦用咗玻璃趟門去間房嘅，4隻玻璃趟門。打開兩邊中間入去見到呢度有張油壓床櫃桶，同時呢度呢有成組嘅衣櫃用嚟間房。呢組衣櫃呢，就上面擺被下面呢掛衣區嚟嘅掛3通同時呢度佢加咗塊鏡噶啦可以照一照。然後下面啲櫃桶呢，就拉開可以用嘅。呢個絲口位呢，就俾你擺手機同樣呢度打開呢，裡面呢亦都係有掛3通，可以通到最底嘅。好，可以打開張油壓床俾大家睇下。油壓床後面呢就係擺行李箱嘅。OK，去到側邊另一間房啦。呢個位置呢就用咗組櫃架呢個櫃嘅背脊嚟嘅。房門啦呢度做一組衣櫃。呢組衣櫃呢同樣啦亦都係圓弧嘅中圓弧唔佔空間，又可以起到個安全嘅作用我哋呢啲亦都係跟埋噶啦下面呢有櫃桶開嘅衣櫃門呢個有個中空位呢度打開，裏面呢就掛衫嘅掛長衣。然後呢最特別就係呢個位置啦，多咗呢個
扣啊，咁呢個扣呢，有玄機嘅，咁樣打開，一塊全身鏡嚟嘅。呢塊全身鏡照到晒張生成個人全身，咁非常之好用啊！咁亦都係衣櫃呢，可以即時照到晒全身，咁非常之好。咁樣一褪入去，咁已經係收埋喺衣櫃嗰度啦。咁如果呢大家有興趣嘅，即係無論公屋又好居屋又好，雲志苑啦、朗天苑、裕興苑、滿田村，仲有曉欣村啦、鳳凰嶺村嗰啲呢，都係可以做到咁樣嘅分佈嘅個房間2間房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呢個係3人單位嚟嘅，咁相當之靚又闊落又好用。如果你係收咗鎖匙嘅，可以用我哋報價啦公司喺火炭㗎好多人都留言問公司喺邊度，幾多錢個單位，隨時 WhatsApp 過嚟會解答你嘅。好，多謝大家，唔好猶豫啦價錢又實惠，做啲嘢呢又 OK 嘅舒服為主啦多謝大家。